Hello， 大家好，我係 Natalie。咁我哋大家睇嘅就係金絲雀碼頭 Canary Wharf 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 area， 我哋一齊睇下。咁啊，而家咧就係 Canary Wharf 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喺項目嘅樓下咧，隔離就正有條非常之舒服嘅 canal 啊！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好多人都會喺度撐艇仔啊，或者有陣時咧端午節之前咧，仲會有人喺度爬龍舟添，非常之 active 嘅一個 canal。同埋咧，仲會有一啲餐廳喺度，平時可以賣下一啲西多士啊，或者係一啲小籠包嘅。咁亦都有啲 Sunday market 喺度進駐。陸續咁樣去經營佢哋嘅小店啦，咁喺屋企樓下都好多呢啲店鋪可以買到嘢食嘅。咁除此之外呢，其實我哋而家呢一個項目呢，其實就係喺呢個 shopping mall 隔離啦。你可以見到呢對面嘅位置呢，其實我哋就可以直接過橋呢去到呢個 shopping mall 㗎啦。基本上呢，行去地鐵站呢，除咗而家屋企樓下行過去2分鐘都唔使30秒嘅 DLR 之外呢，除咗呢一個超近嘅 South Quay Station， 呢度行過去橋隔離呢，就係 Elizabeth Line， 再加上 Jubilee Line 啦，可以直通到呢一個 Central 之外呢，仲有個 DLR， 基本上就係3條嘅地鐵線可以去到呢一個 Central 啦。咁如果你話透過我哋而家最新2022年開通嘅呢個 Elizabeth Line 呢，其實就係大概15分鐘咧已經可以去到 Bond Street 或者係呢個 Tottenham Court Road 啦。咁大家耳熟能詳都知道 Tottenham Court Road 咧就係可以去到 Chinatown， 或者係我哋最標誌性嘅 Holborn、Marylebone 或者係呢一個 Oxford Circus 啦。咁去到 Tottenham Court Road 咧15分鐘就可以直達啦。咁我哋咧嚟到呢一個橋邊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度橋咧就可以直接去到 South Quay Plaza， 再通過去地鐵站啦。咁呢度行過去地鐵站咧 Jubilee Line 同埋 Elizabeth Line 咧，大概只係7分鐘嘅路程先。我哋一齊睇下。Hello， 咁我哋而家嚟到 Canary Wharf 最靚嘅樓王啦。咁呢度咧就係 South Quay Plaza。咁我哋而家睇咧就係第2期，你見到3個 building 咧就知道佢其實一共有3期嘅。咁我哋而家第2期咧就係呢個白色嘅 building 啦，一共咧就有56層。咁其中咧有1房、2房同埋3房，再加上咧仲有呢個 penthouse 嘅。咁你可以睇到咧最高嘅位置咧，其實就係一個 penthouse 嚟嘅。咁我哋而家仲有1間 penthouse 咧係賣緊，中間咧有3個 area 咧都係呢一個 building 嘅 facility 啦。咁你可以睇到咧成個 building 咧都係非常之高嘅，亦都係喺金絲雀碼頭 Canary Wharf 一個比較著名嘅地標啦。咁我哋而家睇到咧 model 上面可以睇到，其實咧我哋係呢度係2期，呢度1期，咁呢個係3期啦。咁樓下會有啲花園同埋公園嘅設計嘅。最近嘅一個 station 咧就係我哋嘅 DLR 啦，咁就喺樓下呢個位置。咁你可以睇到其實我哋呢個 building 咧，佢仲有一個3層嘅隔音玻璃啦。咁如果咧大家有興趣睇我哋呢一個現樓咧，就可以即刻同我哋預約啦。Hello，Natalie 啊，今日我哋嚟到 SQP 呢度咧就係 Canary Wharf 嘅，我非常之中意個超級靚嘅 showroom， 係2房㗎。大家一齊睇下呢個，我哋喺49樓嘅位置，2房2廁951尺，一齊過嚟睇下。呢個咧單位咧，其實佢就係一個 L 型窗嘅示範單位啦。咁其實咧，呢一個示範單位咧，樓上樓下嘅現樓咧，都會同呢一個戶型一模一樣嘅。大家可以睇到咧，好方正嘅客廳咧，後邊就係一個超級無敵大嘅落地玻璃啦。咁呢個落地玻璃咧，正向咧，我哋而家就係東邊嘅位置，可以望到 O2 啦，或者係泰晤士河嘅。咁呢度亦都會見到River Thames。之後咧，我哋望一望正北邊先，正北邊咧就係我哋鼎鼎大名嘅 Canary Wharf 景觀啊！咁呢度後邊咧可以望到 Citibank， 亦都望到泰晤士河同埋一啲比較出名嘅公司啦，譬如話係我哋可以見到 EY 啊，見到 HSBC 啊，亦都可以見到咧Barclays 嘅。咁而家咧我哋喺個客廳嗰度咧，呢個戶型基本上咧就非常之舒服啦，因為就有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 breakfast bar。呢個 breakfast bar 咧，基本上就係用咗一個薄薄地嘅白色 stone 去做呢個 worktop 啦，跟住咧佢亦都有唔同嘅顏色可以選擇嘅。咁我哋而家咧呢個 showroom 咧就係用咗一個 royal blue 嘅深藍色啦。
咁大家可以睇下，其實成個廚房呢，嗰個 storage 空間都非常之足夠嘅。大家一齊數下先。咁我哋而家喺度1、2、3、4、5、6、7，有7個、8、9、10，有10個呢個 storage 嘅空間嘅。咁我自己呢，其實都係有住過 SQP 啦，我非常非常之中意成個居住體驗嘅原因呢，就係佢本身個空間呢，其實都好舒服啦，同埋交通好方便啦。大家都知道好近 Elizabeth Line， 樓下就係 DAL， 跟住呢，如果去 Jubilee Line 嘅步行距離都只係10分鐘。同埋咧屋裏邊咧，其實所有嘅 application 再加上佢嘅worktop 啊，或者係呢一啲 wall panel 嘅設備咧，都非常非常之靚。因為咧佢都用咗 stone 啦，同埋佢就用咗 Siemens 嘅電磁爐啦。大家可以睇下呢個係4個 hoop 嘅電磁爐，跟住有一個細細個嘅抽油煙機。咁雖然呢個抽油煙機咧，佢嘅抽油功能咧，唔係話真係超強勁，可以抽出去屋企外邊。但係其實咧，我就覺得係足夠嘅，因為有陣時可能煎牛扒或者係煮下一啲小炒菜咧，其實就可以隔到啲油。咁之後咧，大家可以睇下咧，兩房嘅好處咧，就係佢嘅 full application kitchen application 咧，佢會有首先有一個入牆嘅微波爐啦，亦都係 Siemens 嘅。咁呢度咧會有一個入牆嘅焗爐啦。咁加上咧，佢呢度咧都仲會有一個酒櫃添。之前住喺 SQP 嘅經驗咧，我會將呢個酒櫃咧就放滿晒呢個杞子啦、朱古力啦，同埋一啲紅棗嘅，因為我係好中意食一啲中藥㗎，但我覺得好好用，因為我唔係好飲酒，所以咧就呢個櫃就可以擺一啲其他嘢去恆溫啊，或者係防潮啦。咁我哋睇埋咧，另外呢度咧。可以睇到有個雪櫃，咁亦都係 built-in 啦，呢啲基本嘅設備咧都會有嘅。咁我自己中意咧，其實 SQP 就係佢成個廚房咧都好統一啦。咁就顏色方面個配搭亦都好好啦，同埋全部櫃桶咧都會係 soft close 嘅。噔噔，咁呢度都會有一啲暗格啊，我自己覺得係整得非常非常之靚。你有中意啲 soft close 有陣時之後再趕時間咧，依啲 soft close 就幫到我手啦。一嚟就唔會太嘈到人啦，亦都好容易去保護呢一個櫃桶唔會咁容易損壞啦。咁粗魯少少用都冇所謂。Utility room 啦，咁呢度就會擺洗衣機同埋一啲抽風系統啦。咁所有嘅譬如話掣啊，或者係水錶啊，咁都可以喺度揾到嘅。咁我住喺呢度嘅時候咧，有陣時新年啊9月份呢一個煙花節嘅時候咧，都會好常可以喺呢一個高度49樓或者係50幾樓嘅位置咧，可以睇到好靚嘅煙花啦，非常非常之好啊！咁我哋可以睇下咧，呢個就係房間嘅位置啦。咁呢個係 second bedroom 嚟嘅，所以你可以睇到咧，佢個 size 會比 main bedroom 我哋睇嘅會比較細少少。但係咧，呢個 second bedroom 咧，其實個 size 都係 decent 嘅。咁除咗係3邊落床，地下咧就係軟綿綿嘅地氈啦。咁之後咧，呢度都係會有個超大嘅落地玻璃窗咧，就會望到我哋嘅 Canary Wharf 啦。噔噔，我自己係非常非常之中意 Canary Wharf 呢個景觀，因為基本上喺英國嘅話咧，可能到冬天嘅時間，日照時間會比較即係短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啲夜景咧可以即係 boost 我嘅心情咧，令到我得感受到我嘅生活係好 lively 嘅，同埋亦都係會感受到啲人氣啦。因為始終如果冬天嘅話咧，都係會想有啲 city 嘅氣氛多啲。咁我哋睇下 master bedroom 啊，噔噔。咁 master bedroom 咧，佢依個位置就會睇到有一個 ensuite 嘅洗手間，同埋咧成個房間好舒服，好舒服。除咗啱啱講嘅軟綿綿地氈之外咧，其實佢仲可以依個位咧放到一個梳妝台啦。咁佢唔會嘥咗我哋依一個房間嘅 design，因為一般房間嘅話咧，佢可能會比較方正啲。咁呢個房間有少少唔同嘅地方，佢係少少鑽石型嘅。但係其實如果係方正嘅房間咧，有機會擺個梳妝台咧，會阻住一個通道啦。咁我覺得雖然係鑽石型，但係咧佢呢一個放一個梳妝台嘅位置其實都幾適合嘅。咁之後就都會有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可以睇到呢個 Citibank 同埋呢個 Canary Wharf 嘅景觀。咁呢度望落去咧，你會見到有一啲河啦。咁呢個就係
Canary Wharf 嘅 canal， 你可以睇到咧，其實成個 canal 咧佢會比較綠少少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其實成個 Canary Wharf 咧，佢會同外邊嘅River Thames 雖然就係連埋一齊，但係咧佢中間會多咗一個過濾嘅位置，咁就會令到 Canary Wharf 裏邊嘅 canal 咧個水質會更加清。咁呢度落去都好好，有陣時有啲Chinese 嘅小店或者一啲攤位，我最中意食就喺度樓下咧會有個牛腩攤檔，超正。咁我哋睇下咧洗手間，咁洗手間咧會有呢個落地嘅shower sink， 咁佢會有個玻璃門嘅設計啦。咁入到嚟呢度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啲沖涼液嘅地方嘅。咁呢啲都係會用咗不鏽鋼，所以會容易打理，冇咁容易起一啲毛菌啦。咁成個洗手間咧都會用咗瓷磚嘅設計嘅，所以就打理啊或者係成個設計感咧都非常之 modern， 亦都係好好去清潔嘅。咁呢度咧會有一個鏡櫃，得啦，咁就擺一啲嘢之後插咗去充電啦、牙刷。咁就成個 worktop 都會用咗 stone 嘅設計啦。咁我哋咧出嚟呢度咧可以睇到，沖完涼咧就可以出嚟呢度換衫啦。咁呢個位咧就會做咗一個入場嘅衣櫃。咁呢個入場衣櫃咧佢都係 soft close 嘅，同埋咧佢會有一啲暗燈啦。咁基本上我自己中意就係佢會比較有心思嘅，就會有一啲櫃筒。係啦，咁我哋咧而家可以見到咧。成個空間咧，啱啱講兩房兩廁，咁另外一個洗手間喺邊度咧？就喺呢度啦。咁一入到門口咧，佢會仲有一個洗手間嘅。咁 hallway 隔離咧，呢個就係一個有 bath 嘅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其實佢會用咗另外一隻淡色啲嘅米色磚去做一個設計嘅。所以咧，你見到佢米色磚再加上呢個太空色嘅灰色嘅磚咧，就會覺得成個感覺空曠啲。之餘就會好 warm 啦，亦都唔會用白色好實嘅顏色去做設計啦。咁呢啲都係可能一啲入門豪宅嘅小心思，我自己係特別中意嘅。咁鏡櫃就少不了啦，佢會有一啲鏡櫃嘅 storage 做設計啦。之後咧，呢度嘅 worktop 可能就可以擺一啲小物件啦。咁呢度咧都會有，除咗全屋嘅 underfloor heating 之外咧，其實佢都會有啲會 heat up 嘅 wells， 咁就跟架每個洗手間都會有嘅。咁都係同啱啱一樣啦。成個洗手間咧都會係用全瓷磚嘅設計，咁亦都會有啲抽氣嘅位置，去將室內嘅空氣抽出去啦。咁就我自己住咗喺 Southgate Plaza 3年咧，就一啲霉菌嘅跡象都冇見過嘅，所以就基本上我覺得佢抽氣功能同埋成間屋嘅設計咧都唔會話好難打理或者係好容易折舊。咁我自己對呢一個項目其實係非常之高評價。之後咧仲有少不了咧，呢一個項目咧有一個大家非常之重視，而家最近英國嘅天氣變得越嚟越熱啊嘛。咁呢度咧會有一個冷氣嘅位置，俾大家睇下。得噔，咁佢會有個 control panel 咧，係可以調節呢個冷暖系統啦。咁呢度會有個冷氣嘅系統，亦都係可以調節到呢一個 underfloor heating 嘅。所以就大家可以睇下咧，佢究竟個冷氣收喺邊度咧？就喺呢度啦，超級秘密嘅位置就係呢個燈槽咧，就係冷氣嘅位置啦。咁每一間房間或者係客廳呢個個人空間咧，都會有一個獨立嘅冷氣同埋地暖嘅 area 可以控制到。咁房間啊、客廳啊都會有呢個 control panel 咯，所以就唔使擔心話會嘥電咧，成間屋開晒所有嘅冷暖氣啦。咁就獨立設計，太靚啦，太靚啦！想像喺度食飯啦〜跟住再坐埋喺度睇電視啦。平時夜晚咧就可以喺度睇下夜景啦。呢個真係一流嘅享受。咁我哋睇下 facility 嘅話咧，究竟有啲咩係可以住喺呢度嘅住客免費可以使用先，都好正㗎，一齊睇下先。